今日準備跟住 Strava 嘅一個推薦嘅路線咧，就準備踩一個應該係來回40公里左右嘅線路啦。然後終點嗰度係會有好好嘅風景嘅，咁我就睇下係咪真係咁靚啦，一齊睇睇啊！開始騎行，路過途中呢度嘅景色都係唔錯㗎嚇，不過呢度只係中途啫，仲有好耐先到終點，先分享俾你睇啦。咁依家就踩咗大概1個鐘左右啦，應該係一半嘅路程啊。咁就嚟到呢個芙蓉醬水庫呢度。可能依家係因為冬天，所以咧水量比較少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嗰個水庫入邊嘅水量比較少嘅。咁我見到遠處有啲人喺個水庫上邊玩啦，睇下佢哋做緊咩？可能喺度釣魚啊。其實都幾好嘅，景色唔錯，而且今日天氣幾好。啱啱開始咗一段上山嘅路啊！哇！呢段路踩咗5分鐘已經斷氣啦，要唞唞啦。我而家鏟到一個半山嘅位置啊，上邊個斜仲係好斜啊，要唞唞啊！嗱，半山嘅風景啊〜就已經有啲嘢睇啦嚇，你哋睇睇。啱先我影水庫嗰個位置咧，喺呢度啊，呢個位置，所以大家見到啦。咁依家我已經係一個好遠嘅一個半山嘅位置，就係咁樣啦。經過咗半小時嘅爬山啦，咁終於嚟到呢個芙蓉醬嘅天壇公園啦。咁喺呢邊嘅風景係點樣樣咧？我影俾大家睇睇下。咁啦嗱，就見到我哋下邊啱啱經過嘅水庫啦。咁沿住呢邊嘅山路係上嚟嘅，咁右邊可以睇到成個水庫嘅全貌。枯水期，所以水係比較少嘅，但係風景其實都係好靚嘅。只要大家體力夠嘅話，推薦踩上嚟睇睇啊，唔錯。落山之後咧就補充下水啦，就食咗一個花泉豆腐花。旁邊都有啲車友喺度休息啊，佢都準備走啦。哦，呢個係煙市。好啦，佢哋走啦，咁我都係時候走啦。